我哋由今朝嘅表演到而家，頭先先係啱啱食嘢咋。我哋啱啱食咗個餅咋。好，你再睇落嚟先啦。大家好，我係現能行役黃文彪。大家好，秦將李斯陳國邦。大家好，我係飾演韓寶儀嘅朱鑑元。大家好，我係善友。善友，中文嚟嘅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恭喜樓。耶！嗱，今日我哋帶咗好多禮物嚟送俾大家，咁陣間大家咧就要鬥快車子嚟揀啱嘅咧，就揀到你就可以獲得你禮物啦。我哋第一份禮物就係嚟自青春機完成。